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幽靈宅男嘅 channel 啦。好啦，我今日心血來潮，咦？點解做乜出完第一段你出第二段嘅？係啦，我呢今日呢就要做新手嘅教學啦。新手教學好簡單啦，顧名思義就係新手教學啦，即係為咗新手而教學啦。都係為咗一啲新手易啲上手咁樣，咁佢哋新又唔識點樣入手呢隻 game 嘅話，咁咪我哋教下佢哋，等佢哋學快啲，咁佢哋咪快啲由新手變成玩家咯，係咪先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咁我呢，今次呢就用咗相思木啦。首先要砌個咁樣嘅地基啦，咁普通木塊即係呢啲 wood planks 嘅數目呢，唔需要太定嘅，但係呢一隻呢，就視乎你樓底想幾高。咁我建議呢，如果你係要鋪埋地板嗰隻，唔想有草地出現嘅話，你又唔想鏟地呢，咁我建議就5啦，因為4其實係樓底最好嘅地方，因為加埋天花板你得翻3樓底，其實已經算係好好噶啦。咁都係視乎啦，大細視乎你嘅物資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嚟鋪地板。係鋪地板呢樣嘢真係好煩。有啲草好阻住晒。唉。其實呢，大家呢，會唔會其實試過上次我介紹佢當落嗰個方法之後呢，大家有冇諗過呢？其實點解可以咁樣免費 download 㗎？咁如果我之前俾你錢嘅話，咁咪好蠢咯。咁其實又唔係嘅，呢啲其實啲不正當嘅方法。我以前都有買過即係手機版 Minecraft 啦，朵花嚟嘅原來。咁即係知道有呢咁嘅方法之後，梗係試下啦。但係呢個都係正版嚟嘅，即係我而家玩緊呢個係正版嚟嘅。咁就但係點解我要 download 呢個當落呢？因為當我發現咗之後呢，我發現係其實其他收費嘅遊戲都可以喺嗰度 down 啦。咁兼且俾個預告大家，我嚟緊呢會連載一個手機遊戲系列啦，叫 Real Steel。咁就係出自一套戲啦，大家可能都有睇過，就中文譯名好似叫《鋼拳》啊，譯得勁差。咁都係格鬥 RB 嗰啲 game 啦。如果個 channel 係有女仔睇嘅話呢，就我勸視乎你中唔中意啦，你唔使識嘅睇咁樣啊嘛。咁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呢，我呢已經冇晒耐性啦，因為呢又去夜晚啦。當然我呢個 creative mode 我唔驚啦，但係呢，有咩方法呢？呢個我都算係新手教學啩，就係點樣你可以逃過黑夜啦？逃過黑夜呢樣嘢呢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 Go first set, get a bed, then put it up on something that have 2 blocks high. Point it, wait, and wait until you awake. OK 啦，呢度搞掂啦。咁我呢一集呢係有一樣嘢奇怪，大家可能覺得咦，點解會咁嘅？就係我係唔會教大家起天花板嘅，因為呢天花板呢樣嘢呢，我呢啲人係我會係因為個天花板而癲咗嘅。因為個天花板呢起得唔靚呢，我會好超嬲嘅。咁我又唔想喺 YouTube 上面出醜啦。咁話晒我都係啱啱開始拍片，咁就 sorry 啦。大家如果想，哎呀，佢係點樣拍sorry 啊，佢究竟係點樣整呢個天花板嘅呢？咁我可以同你講斜角嘅啫，純粹斜角嘅啫。咁我可能之後都會出翻段片啦，就講點樣整天花板啦。其實大家悶嘅話，其實呢可以喺 YouTube， 即係如果你用 Samsung 機啦，我而家呢部就係 Samsung 嘅，大家可以呢開住歌，跟住就睇我點起咯。
其實我加唔到歌係因為我部機廢啫，唔使跟我廢嘅。聽住歌啦，但係我相信冇乜人，即係而家去到我呢個 channel 嘅狀態，我相信冇乜人係希望睇我起嘢嗰個樣，而聽我講嘢嗰啲嘢。你知我講嘢好無聊啊嘛。係喎，大家呢，即係講小學生活啦，大家呢會唔會呢？即係受到，即係好似你個名或者你平時呢喺喺老師面前呢，如果你係一科好叻，又唔可以話好叻嘅。如果你係有一科目比較好，跟住呢，你班朋友呢會串你咁樣噶。唉，我就係小學就係咁啦，都唔知點解班人，即使嗰啲係 friend，冇面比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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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話咩王者乜乜，又乜乜乜乜，唉，我都真係〜喺度發泄下悶氣，其實都幾好嘅。雖然我係向班觀眾發泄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度呢，我已經起好晒場。咁樣大家應該都發現啦。點解呢？我會保留呢一行，係為咗起呢一啲玻璃片呢。咁玻璃片點整呢？就首先係你要燒沙啦，燒沙變沙岩，跟住好似沙岩再燒就變玻璃，玻璃再去合成就變玻璃片咁樣。做成一個玻璃片呢，其實即係玻璃啦，用嚟透光噶嘛。咁我哋喺 Minecraft 入邊最緊要就係7度光源啦。咁佢梗係要透光啦。咁其實如果一層，有好多玻璃片喎，咁你其實可以用2層嘅。跟住之後，算，我都係為咗大家而犧牲。我整呢個天花板，都係冇。咁天花板呢樣嘢呢，就呢，都有各種嘅方法啦。咁就係呢種斜頂咁樣呢，你首先呢，要漠視呢一個 L 字形呢對門口之後首先係有一個長方形同一個正方形。你可以漠視咗個正方形先，因為嗰個呢係可以用融合法呢融合落去嘅。咁我哋嚟啦。咁我首先都係啦，呢啲最基本嘅起樓梯方法。如果你係有玩開 Minecraft 嘅，一啲都唔陌生啦。但係呢，有人話：我一定要擰向呢邊呢。我一定要撳中樓梯嘅呢一邊，我先可以即係有呢一隻嘅樓梯喎。咁點啊？咁 you are wrong， you are totally wrong。起得太出添，啲嘢。咁樣呢，其實大家見啦，呢度係 L 字形。我哋究竟應該點呢？好簡單，因為樓梯呢會就你個 pattern 咁樣去做㗎啦。你可以咁樣，一係呢，你就直接行過去，跟住呢一邊你再整翻個尖頂就合翻過去嗰邊。但係呢一個方法就比較難嘅，對於即係一啲咁樣嘅玩家嚟講，即係唔係講緊你哋啊嚇。其實就係咁多，好簡單嘅一間屋，咁就起好㗎啦。當然，如果你想起2樓嘅話都得，你點會起唔到2樓呢？一個玩家隨住佢要儲嘅越嚟越多，咁你一定要有2樓㗎啦。咁係咯，一間屋就係咁起㗎啦。咁我可能我估我唔會起落去㗎啦。咁就呢一個新手教學就嚟到咁多啦。咁都係嗰句啦。拉得就拉啦，唔好俾腐皮的詛咒啦咁樣。咁就今集就去到咁多。咁樣呢，記住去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拜拜。